啦，歡迎大家收睇快砌高達啦！今日咧又同大家講下模型咯。我呢個頻道咧主要就係真係想用啲最平嘅方法咧，做到一個差唔多好似 professional，但係又唔需要用到 professional 嘅工具去做模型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時候咧，不妨咧就訂閱一下啦。咁啊，有咩撳埋個鐘仔啦，有乜嘢新片你即刻知道噶啦。如果可以嘅話咧 ，share 俾啲朋友 like 下條片啦。今次想講咧就係關於工作鉗啦。好啦 ，summary 講一講啦。其實點樣去 replace 一隻嘅神之手咧？我哋需要一個簡單平少少嘅剪刀啦，例如呢啲剪鉗啦。咁我哋亦都需要一個玻璃錯喎。呢個玻璃錯我哋揀咧係 super fine 嗰一隻啦。跟住咧就仲有一把嘅刀啦。呢把刀咧就係用任何形式都得啦。我呢啲係最平嗰啲啦。咁啊最後尾咧都需要一塊有海綿嘅砂紙嘅，大概呢隻都係1200啦。我嚟修復一啲唔係咁靚嘅水口嘅，就咁樣就可以代替到一隻神之手噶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特別嘅意見咧，不妨喺下底留言度分享下。我呢個頻道咧主要係講關於一啲唔用貴價嘅模型工具去做模型嘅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時候，大家有啲咩想分享咧，不妨喺下底留言度傾下偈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我哋砌模型嘅時候，利用剪鉗咧，主要動作咧就係將呢個膠件咧由嗰個框框去剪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需要咧就用到比較尖少少、平少少嘅剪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我哋喺工具箱裏揾到呢隻鉗得唔得咧？呢啲鉗咧就唔得嘅，因為咧佢前面同後面都彎上去嘅，就一個唔係平嘅動作啦，唔係平一邊啦。而我哋用嘅鉗咧就需要係一邊平嘅，因為我哋平住一邊嚟剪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呢啲工具剪咧得唔得咧？得，梗係得㗎。你要剪斷佢啫嘛。咁但係個口靚唔靚啊？你需唔需要多啲做其他處理咧？就需要多啲嘅處理啦。咁呢隻鉗咧，佢嘅好處咧就係平身啦，一邊平啦，一邊尖翻少少嘅。呢隻嘅鉗大概幾錢咧？可能10零20蚊港紙，或者係如果你喺加拿大啊、美國嘅咧，都2、3蚊已經買到啦，你訂翻嚟。咁同呢個神之手嗰啲嘅鉗咧，就相差相當之遠嘅價錢咯。咁但係如果用呢啲鉗嘅時候，我哋要注意啲乜嘢咧？而家同大家講講啦。主要嚟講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想用神之手啊，或者一啲高級嘅模型剪咧，主要嘅 target 咧，其實應該係做一班俾一班嘅掃組高手嘅，因為咧做掃組嘅時候咧，你唔會再喺個膠嘅面上面咧做任何處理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剪得靚唔靚，好影響到你最後嘅成品得唔得㗎噃。但係如果你係諗住噴過一次嘅，或者自己再上色啊，再去改造嘅時候咧，需唔需要用一個咁高級嘅價錢買一支咁嘅鉸剪咧？我就覺得未必咁嘅需要啦，因為咧我哋可以用幾個步驟咧，簡單咁樣去做得到同樣嘅效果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再利用落底油啊、落面油啊，加翻啲保護漆啦，基本上就已經做到好好嘅效果㗎啦噃。另外仲有咧，就係而家做模型嘅技術咧，已經十分之高張㗎啦。咁你尤其是 Bandai 啦，佢做出嚟嘅模型咧，又可以收埋啲水口啊，而且咧嗰啲邊位亦都做得相當之好，相當之薄嘅。所以用一把好靚嘅剪同一把普通嘅剪咧，個分別唔係咁大嘅。但係如果你唔係買 Bandai 笨大廠嘅咧，你買嗰個哈薩加華呢一隻咧，咁佢嘅模型咧，其實個膠模做得真係唔係咁好嘅，佢啲駁口位咧，亦都唔係話做到好隱蔽嘅，所以你剪嘅時候咧，真係要小心啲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示範一下咧，點樣用一把平嘅剪，然之後咧就去點樣做一個處理，令到個口咧可以喺我哋做模型嘅時候咧更加之靚啦。今次咧就攞呢副模型超時空要塞佢呢一隻翼嚟，我哋做一個示範啦。當我哋剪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例如剪呢啲邊咧，好多時啲人咧就會貼住最邊，然之後一嘢剪落去嘅。咁樣剪落去嘅時候咧，有可能因為把剪唔夠利啊，而扯甩咗呢度少少膠，會出現有窿嘅狀況嘅噃。好啦，剪呢啲膠嘅時候咧，我盡量攞個鉗咧就唔好攞到最邊嘅，咁啊盡量留翻少少位，寧願一陣間錯斷佢嘅。由於呢度咧，你見到個格位咧真係好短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可能咧就會剪咗啲遠啲嘅部分啦。例如剪呢個部分嘅時候咧，咁你一定唔會傷到佢啦。因為通常咧，我哋如果就咁剪落去嘅時候咧，呢一嚿膠比較大嘅，成個 frame 係大啲，同埋呢個大嘅時候咧，就可能會做一個扯爛嘅動作啦。同樣呢度咧，我哋都可以剪遠少少啦。到咗另外一個位置啦，呢邊呢個位置啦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呢個駁口咧就唔需要太過介懷嘅，因為佢呢度咧係唔係都會收埋噶啦，就唔使見人嘅，咁所以咧我哋貼埋去就咁剪已經得噶啦。呢邊亦都係啦，我哋後面咧都係有可能見到人嘅喎，所以我哋都係剪一截俾佢，成個剪出嚟啦。呢個位置
唔使見人噶嘛，因為收埋喺燈後面噶嘛，所以我哋貼埋就咁剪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剪咗呢嚿膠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處理呢啲咁嘅邊咯。我哋可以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慢慢剪啦。因為你發覺咧，我呢把剪刀一剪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好自然地彎咗埋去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佢有可能破壞到呢個位置嘅，所以我哋咧就唔適宜用呢啲剪刀去剪呢啲位置啦。我哋咧就可以選擇用一把刀我嚟做 cut 嘅。咁呢啲刀夠利嘅時候咧，剪出嚟咧就會比較利啲啦。起碼你就唔會扯到嚿膠嘛。我哋就唔需要剪得太邊嘅，最緊要咧就 cut 走呢一個位置嘅啫。剩翻呢一嚿咧，同樣用咁嘅方法啦，切斷佢。咁就唔好切得太邊啦，因為咧太邊嘅時候咧就會整親嗰嚿膠啦。我哋咧剩翻少少，我哋就可以再之後處理嘅。好啦，將大嚿嘅位置剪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再一啲細微嘅處理啦。好似呢個位置咁啦，突出嚟㗎啦。另外呢啲位置咁樣啦，我哋可以磨咗佢啦。我用嘅方式咧就係用一啲嘅玻璃啊嚇，呢一隻咁嘅 fiber glass 嘅玻璃嘅銼刀啦。咁呢一隻咧就大概咧係比較叫 super fine 啊。咁就所以係比較密少少 super fine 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咧係 OK 噶，唔需要太過薄噶。好啦，我哋就可以用比較粗身嘅位置貼住上面咁嚟拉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只需要磨咗突出嚟嘅位置啫嘛。咁磨到佢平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可以做到我哋嘅效果啦。如果你聽到啲呱呱聲咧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啲膠咧通常比較大塊啲啊。如果你係用一個十字形式方向去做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令到呢塊膠咧壞啤咁震咧，就傳出一啲比較刺耳嘅聲音啊。咁所以如果你想嘅話，唔要個聲音啦，你可以用呢個垂直嘅方向，咁佢減少咗呢一個位置前後咁壞啤震動咧，就會減低個刺耳嘅音啊。我哋貼住咁嚟整啦。就唔需要太大力嘅，係咁依掂住咁樣啦。你見到我哋磨完之後個位置咧，其實已經係相當之靚噶啦。基本上就已經達到咗我哋用神之手剪出嚟嘅效果啦。另一個方法咧，你唔想聽啲 A 聲咧，就係將隻手撳扁啲，撳埋啲個位置度，使到佢嗰個壞啤嘅震動情況咧減少啊。咁你聽嘅聲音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咁刺耳啦。亦都可以用慢少少嘅動作啦。最緊要你 feel 到你 apply 到力落去嘅，就唔使死力。總之你見到佢真係慢慢俾你錯走咗啲嘅，咁就 OK 噶啦。使唔使用啲好幼嘅或者用其他嘅型號咧？我覺得就未必需要嘅。基本上咧，呢一隻 Super Buff 咧已經係足夠嘅。幼細程度咧，去做一個好好嘅效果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就唔係要做素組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噴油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有會落呢個底色。落底色嘅時候咧，嗰個 surface 咧就會填蓋咗一啲唔好嗰啲位置嘅。大概磨到咁樣啦。由於呢隻模型咧就唔係 Bandai 出嘅，所以佢個 quality 咧其實比較差啲嘅。好明顯你磨到側邊咧有啲位置咧可能唔係咁順暢嘅。咁所以我就會用一啲嘅有海綿嘅砂紙。咁呢一隻咧1200。咁我純粹咧就喺佢嘅邊嗰度咧同佢燙一下，係咁樣磨下佢。咁令到佢有啲嘅水口位咧，一啲唔靚嘅細水口位咧，都可以俾我磨走咗啦。咁你做呢個模型嘅時候咧，就會比較順暢少少啦。特別咧，當你做無縫嘅時候咧，咁就唔會有啲突出嚟嘅膠咧，去影響到你嘅成品嘅。咁我哋可以上下咁樣滑滑啦，輕輕得㗎啦。因為咧，你主要係想將啲唔好嘅水口整走嘅啫。咁基本上就咁處理完咗之後咧，呢嚿件咧已經係可以準備俾你去使用㗎啦。總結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啲咁嘅平價嘅剪咧，其實係冇問題嘅。作為我哋一般使用嘅做嘅模型咧，除非你真係做素組啦。如果你唔係做素組咧，呢啲咁嘅剪咧係平平地，係好好用、好襟用㗎。而且你諗下啦，個價錢咧可能都係10零20蚊港紙啊，或者係2、3蚊嘅加紙美金咁樣樣。咁啊粗用啲，用到佢歪歪地嘅時候，咪抌咗去換個啦。最大問題係啲乜嘢咧？就係當你用得耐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咧呢度上下位左右咧就已經唔再平啦，好似呢一把咁啦，佢已經
有一個唔平嘅感覺啦，有一個凹凸嘅啦，咁即係話呢一把咧其實已經壞咗噶啦。剪得多重嘢，剪得多厚嘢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咁嘅壞咗嘅問題噶啦。係咪唔用得咧？冇問題嘅，你剪遠啲啦，好似我頭先咁剪得咁開嘅時候，然之後再慢慢做呢個嘅處理咧，基本上一樣可以用到嘅啫。當然啦，你有錢嘅時候有閒錢，買把靚啲嘅，自己開心下，做下專業嘅嘢都得嘅。